今次我哋揾到一位客人，講解下佢嘅慘痛經歷。得知啲人會做傻事會跳樓啦，我個畫面會諗到呢一啲。你諗下，想像一下有幾痛，咁感覺痛到我會係放棄嗰種啊，好似咧係俾幾個大隻佬撳住你嚟咧，跟住呢一度咧係覺得腫大啊。陳女士因為返工嗰陣長時間姿勢唔正確，而引起頸痛同頭脹。我哋聽下 Dr. Lau 點講。佢最嚴重嘅係乜嘢呢？個頭啊痛到好似裂咁，原因就係因為錯位，佢壓住條大動脈啊，所以個頭非常脹同痛。如果繼續唔理佢嘅話呢，有可能會壓迫嗰條血管同神經呢，會令到個腦出血啦。咁啊坐咗一日天光喺個 sofa 度，咁啊跟住咧朝頭早好早起身就去睇急症。咁我去睇到急症嘅醫生就話我嗰個頸椎移位，咁照咗X 光，咁跟住之後咧佢就話俾我聽咧，你移位要做物理治療。咁我好啦，咁啊開啲止痛藥，打個止痛針俾我翻屋企，但係一直都唔止痛。咁跟住翻屋企休息，咁我覺得就可能會慢慢會好啲啩，原來係唔好，仲更加嚴重。咁翻到去咧好痛好痛。抬頭都唔起，咁個頭又唔可以往上卧啦，或者左右咁唔可以擰啦，咁點算呢？咁哇好難過噶喎，痛到咧係你行唔係企唔係。個女就話：媽媽，我同你睇醫生啦。咁我諗下，唔係喎，我之前咧好似去睇過腰骨，揾個 doctor 啦睇個腰骨，佢睇到咗我個腰骨而家冇咁痛噶咯喎。咁咦，不如揾下佢咧咁。打俾佢之後咧 doctor 啦咁啱又有嘢做，咁啊離開咗香港啦。咁我打俾佢個同事，我話你想盡辦法啦，救下我，有咩方法可以幫下我啦？咁因為我真係好慘好痛。我當時咧喺國內做緊嘢嘅，但係咧我收到個電話咧好急，已經咧嚴重到唔可以講嘢。咁收到呢個嚴重嘅個案咧，我停晒一切工作就即刻坐車落嚟。喺路程上邊就花咗2個幾鐘頭。喺呢2個幾鐘頭嘅時候咧，我就叫其他助手去安撫佢，等佢慢慢休息，等到我翻嚟。咁好啦，doctor啦真係好好心，咁啊知道我好辛苦，嗰晚咧即時幫我治療嘅。佢身體部位咧都幾嚴重嘅，檢查完之後咧，佢個頸椎錯位，佢個胸椎錯位，腰椎錯位，盤骨都係歪嘅。但係佢最慘嘅就係佢點個頭咁劇痛呢？因為佢頸椎錯位係涉及呢個橫樞關節同埋第3節，所以嗰度卡住佢個頭痛到不得了。咁就所以慢慢同佢舒緩咯。治完咗之後，個人即刻舒服晒，個人可以咧個頭往上昂啦，或者側。但係雖然嗰個幅度唔係好大，但係比之前咧已經我可以俾分嘅話10分，我已經俾咗8分㗎啦。第日再嚟多一次睇，哇！成個人鬆晒，就又好似係喺一個地獄跳翻上人間一樣。我可以點樣令佢冇咁痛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先讓佢血流過去，用血修補咗缺血嘅地方，同埋佢黐黏咗嘅筋膜肌肉，我哋舒緩咗佢，拉鬆佢，令到佢細胞液同埋血液可以過咗先，修補咗第一輪，然後先至做骨同關節嘅。非常之開心，我好感激 doctor 啦。哇，佢可以咧好細心，而且咧仲可以喺心靈上都醫到我。佢俾到好大信心我，冇事嘅，有我喺度。我當時好驚噶，死啦，我會唔會死噶咁樣？佢咧就係用一個好細心，然之後好高技術幫我啦。而家我冇事啦，我好翻晒啦。多謝 doctor 啦。多謝陳女士嘅見證分享，希望大家多啲關心平時嘅姿勢。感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